日本東北之旅第2集，今集我哋會去日本3大鐘乳洞之一嘅龍泉洞，又會去睇下由2個老人家經營嘅好原始嘅地下世界安家洞，仲有嚟到宮古市一定要必去嘅地方淨土之濱，同埋會行下當地好地道嘅魚菜市場，同埋無意中俾我哋發現嘅當地美食。講到日本呢，大家可能第一時間就會諗起櫻花、富士山或者係溫泉，但係原來日本嘅地下世界同樣非常精彩。原來日本各地呢有數以千計嘅鐘乳洞，咁樣點解日本會有咁多鐘乳洞嘅？其中一個重要嘅原因呢，就係日本有好多地方呢都分佈咗有好多嘅石灰岩。經過漫長嘅地質年代，雨水呢就滲入咗地下，慢慢溶解嗰啲石灰岩，而含有礦物質嘅水滴呢，經過幾千萬年甚至更長嘅時間，就會逐漸形成今日你會見到嘅鐘乳石、石筍等奇特嘅景觀。根據一項調查所得呢，日本呢有成5000個以上嘅鐘乳洞，差唔多有成4800個以上都未開發嘅。有啲鐘乳洞呢經過日本人嘅悉心整理開發，設置有唔同顏色嘅燈光啦、步行徑啦，咁就方便咗啲旅客去參觀。但係亦有好多呢仍然保持原始嘅狀態，未必適合對外開放，所以每一個鐘乳洞呢，其實都係大自然經過漫長歲月留下嘅地下作品。而今次我哋嚟到岩手縣呢，就會同大家去深入認識2個非常特別嘅鐘乳洞。首先嚟到被譽為日本3大鐘乳洞之一嘅龍泉洞。去龍泉洞之前嘅前一晚發生咗一件小插曲，冇諗過宮古市前一晚落咗一場超級嘅大雷雨，誇張到呢，當晚我哋手機呢直接呢收到呢跳出一個高級別嘅豪雨警報通知。一開始入場呢，由個洞口行入去嗰陣時呢，我哋感覺都好似冇乜特別咁。入嚟呢個我唔驚，尋日去嗰個好驚，呢個人氣好十足，都有好多人嘅。一踏入洞口咧，行咗冇耐咧，就見到逆方向行翻嚟嘅旅客，個個都濕晒身，好似落湯雞咁。原來喺洞入邊咧，都好似落緊大雨咁。如果繼續行咧，都唔係好對路啊，所以我哋就立即翻去架車度攞把遮同埋雨褸。入洞啦！呢位小姐喺度擔佢把遮。要擔遮嘅入洞。因為呢度滴水好犀利，同埋咧好似落雨咁，同埋可能因為琴晚咧落咗一場好大嘅雨，咁啊搞到咧成個洞咧都好濕。遇着啲咁濕滑嘅地面咧，當你行呢一個洞時，一定要好小心。特別係當你要行落一啲咁斜又咁長嘅樓梯，所以你最好着翻一對輕便而又防滑嘅鞋。如果你係陪同老人家嚟嘅咧，記緊咧係要扶住樓梯邊嘅扶手先至好慢慢落去。龍泉洞被譽為日本3大鐘乳洞之一，呢度最著名嘅呢就係呢一度啦，長命之源。喺幽暗嘅洞穴燈光襯托底下，透出一種神秘而純正嘅藍光。翻完一圈龍泉洞之後，老實講，我心裏邊有一個好深刻嘅感受。平心而論呢，裏邊嘅設施呢真係做得幾完善。可能佢太過精雕細琢，走入去裏邊反而少咗一種深入野外大自然嘅原始神秘感，甚至令到我有一種錯覺，好似行咗入去一個室內嘅主題樂園咁。相反，如果你係想輕輕鬆鬆散下步，欣賞啲鐘乳石配合唔同顏色嘅燈光，呢度絕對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嘅。正係準備離開之際，去翻個售票處問下個售票員有冇得吸引仔。個售票員話俾我哋聽，對面仲有個鐘乳洞，你行咗未啊？我哋先至如夢初醒，原來張飛上邊咧有上下節2個票尾嘅。跟住呢，我哋就行過對面啦，原來佢就叫做龍泉新洞科學館。呢一個原來係一個新洞嚟嘅，佢哋喺1967年因為咧要擴建道路而意外咁樣發現咗呢一個洞穴。原本咧係同龍泉洞咧係同一條地底脈落嚟嘅。呢度最特別嘅咧，佢唔單止係啲鐘乳石超級發達，仲保留咗佢哋嘅原始樣貌。啲考古學家咧仲喺度發掘出一啲叫做繩文時代嘅古人類遺跡同埋生活工具添。為咗保護呢啲咁珍貴嘅資產咧，呢度咧就被改建成為世界第一座嘅叫做洞穴科學館啦。
入到去裏邊咧，除咗可以好近距離咁樣欣賞更加天然嘅鐘乳石，仲可以睇到古人類喺地底生活嘅歷史痕跡，感覺咧就好似一瞬間咧就穿越咗遠古嘅時代一樣。行呢一個洞穴咧，一樣要落樓梯嘅，亦都一樣聽到好大嘅流水聲。不過唔知點解咧，成個洞穴裏邊咧一個遊客都冇嘅，只係得我哋2個人喺度行嘅啫。所以同啱啱行完個龍泉洞咧有好大嘅對比。搞笑！我哋嚟呢一個龍泉洞以為得一個洞啦，咁買咗張飛，咁原來一張飛咧係有2 part 嘅，另外一 part 咧就寫住龍泉生動科學館咁樣。但係我以為係一啲 information， 咁我冇為意。但我行完個龍泉洞咧，就問個reception 嗰度，我有冇印仔級㗎咁樣？佢話有，原來話幫我哋提我哋要行埋嚟呢邊喎。咁原來呢度另外仲有一邊咧，另外一個洞嚟嘅。洞嘅意思咩？我初初都話頭先話，以為 information， 但係唔係啊，原來佢都係鐘乳洞嚟㗎，係。咁但係呢個短啲咯，咁但係都係好勁㗎，嗰啲鐘乳石啊，即係又係唔知幾多億萬年前啊咁樣。如果你係追求嗰種原始粗獷同埋大自然嘅探險，唔使擔心，我哋跟住咧就會喺龍泉洞揸車揸多30分鐘，就會去到下一個洞穴，叫做安家洞。我哋終於嚟到安家洞啦！咁咧，因為佢哋嘅工作人員咧要我哋戴呢啲帽啦、着水鞋啦，同埋要租咗佢個電筒。可能入邊好黑嘅，我諗咁樣咯。準備入去啦，佢話30分鐘嘅。咁呢個伯伯，其實呢度嘅工作人員只係得呢一位伯伯咋。但係個電筒唔係好有電嘅層級，我邊度好驚喎有啲。全日本最長喎，係嘛？係咩？安家洞係日本最長嘅鐘乳洞，亦都係一個好罕見嘅迷宮型嘅洞窟。而家已知嘅長度咧，已經達到有成23.7公里，仲有好多嘅地方都未開發嘅。一踏入個洞穴咧，迎面而嚟咧都係一啲冷空氣同埋水滴聲，即刻提醒咗我哋，今次絕對唔係可以輕輕鬆鬆散步咁樣去行啦。唔係啊，冇整過去啊，即係啲地下係咁㗎。啊！啲水嚟嚇，你睇下腳下邊好多都係原始嘅地面嚟嘅。完全咧，你係感覺到呢一度咧冇經過人工嘅修飾，同埋保留咗真係最原始嘅色彩同埋姿態。由於經常都要彎低身耷低頭去行，有時真係要去到有一啲位置咧可以伸直條腰，抬頭一望，先至見到一啲鐘乳石。呢一個洞穴俾我嘅感覺咧好大好長，同埋行極都唔完咁。四周圍環境咧寧靜到咧，你只係可以聽到啲滴水聲同埋自己嘅呼吸聲。聽講話目前咧只係開放咗一小段嘅精華對外開放俾人參觀嘅啫。行呢一個洞嘅感覺同我哋之前行嗰個龍泉洞嘅感覺真係完全唔同啊！點解？哎呀，好似蝙蝠啊！真係冇諗過啊！洞穴呢個原住民真係出嚟同你打招呼。真係有好驚啊！有蝙蝠喎！有隻嘢飛出嚟啊！唔使驚。呢一隻蝙蝠咧，當場嚇到我探險隊嘅隊友，連個靈魂咧都好似飛埋出嚟咁。由於成日都要耷低頭彎低身，行下又停下睇下啲鐘乳石，同埋又俾隻蝙蝠嚇到失晒魂。而喺洞穴入邊嘅指示牌又唔係好多，我哋行下，感覺好似蕩失咗路添。好彩最後都俾我哋揾到呢一個出口嘅指示牌。好啦，啱啱行完呢個安家洞，原來係全日本咧最長嘅洞嚟嘅。但係咧，我未定啊個心，好驚啊！入去咧，好似探險咁樣啊，因為佢好似佢入邊咧係好似冇乜開發咁嘅。咁伯伯就要我哋戴帽啦、着水鞋，原來係啱嘅。因為我勁撞咗頭一次啊！我咁耐未試過，因為佢個地下咧係啲石嚟㗎，佢冇鋪到話好平俾你行啊。咁我差啲有少少跌上扶嘅時候，所以我就冇顧到。
個頭，拱一聲撞埋去。哇！我心諗好在我有戴帽咋，如果唔係肯定穿頭。仲有一樣嘢點解我咁驚呢？有蝙蝠啊！我第一次行過咁多棟，真係見到有隻蝙蝠飛出嚟啊！初行見到有一隻吊咗喺度，應該係死咗嘅屍體，我都驚嘅啦，我都扮望佢唔到嘅。點知行前啲嗰隻蝙蝠就飛出嚟，哇！好驚啊！仲有其實佢係日本最長，應該係嘅，但係伯伯話俾我聽應該30分鐘。冇其他人嘅。係啊，冇人，得我哋兩個。咁好多時我哋行呢棟都係冇人㗎，但係頭先嗰個龍泉洞就好多人嘅。咁點知我哋咁快行啊，都要半個鐘。佢係有回頭路要行嘅，即係佢唔係話呢度入喺第二度出嘅，佢唔係咁樣咯，要行回頭路。同埋入邊濕就唔再講啦。有滴水都唔係問題，最主要係咧，其實佢周遭嘅嘢咧都勁嘅，佢有啲鐘乳石啊嗰啲咁樣嘅，我好驚啊一路行。你有冇諗過揾唔到路出嚟？有啊。有諗過驚出唔翻嚟，因為好大嘅。其實入邊同埋佢有指示牌，但係個指示牌唔多，佢得順路一個半個叫順路嘅咋，係啊。跟住出翻嚟又係得一個半個寫住出口咁樣咯。咦，有人出嚟喎，原來有人喺入邊喎。唔使大驚小怪，嗰個係着住工作服嘅工作人員，應該係入去維修嘅。經歷完一場地底恐怖驚魂之後，而家呢，我哋最需要嘅係乜嘢呢？冇錯啦，就係要定驚啦，要壓驚先。我哋呢就即刻呢就去到宮古市民嘅廚房，就係宮古魚菜市場啦。呢一個魚市場呢係非常之近市中心嘅，雖然地方唔係好大。你可以喺呢一度行下超市，亦都有一啲日式嘅餐廳，又有餅店啦，又有花店，又有啲賣雜貨嘅小店。由於我哋嚟到魚市場嘅時間都比較晏，餐廳呢都接近閂門，所以我哋即刻行去魚檔嗰邊，隨手就揀咗幾盒喺魚檔現成做嘅，同埋油脂分佈都好均勻美味嘅壽司，直接攞到去市場入邊嘅用餐區坐低慢慢食。我哋喺魚市場咧就買咗呢啲蝦刺身，呢個450 yen，好味。呢個1300 yen， 1300 yen，呢個1000 yen 啫。睇嚟食完呢一啖極致鮮甜美味嘅蝦刺身之後，即刻就可以將頭先喺安家洞受到嘅驚嚇忘記得一乾二淨啦。晚餐呢，我哋突然之間話想食烏冬喎，我哋就喺酒店附近揾到呢一間叫做正治郎，餐牌都超簡單嘅，冇乜選擇。我哋就叫咗一碗佢嘅名物咖喱烏冬，同埋一碗腐皮烏冬，再加一個炸雞。湯底同埋烏冬嘅韌度配合得啱啱好，整體可以滿足到我哋想食烏冬嘅需要。經過琴日嘅蝙蝠驚嚇震撼體驗之後，今日唔好咁激啦，去一啲靜態嘅地方。第二日，我哋終於嚟到宮古市最負盛名嘅絕景淨土之濱。淨係聽個名啊，你都覺得呢度好似好有仙氣咁。之所以會叫呢一個名呢，據說就係響寧澤元年1680年，當地有一位和尚叫做靈鏡龍秀嚟到呢一度，佢眼前見到呢一大片純白色同埋波浪紋嘅峭壁，同埋翠綠嘅松樹，加埋啲清澈到可以見底嘅深藍色海水，深深咁被呢一個地方吸引住。佢即時就大讚呢一個地方真係好似一個極樂淨土咁，所以因此而命名嘅。呢度啲海水嘅清澈度真係好乾淨，配合埋白色嘅岩石，加埋今日嘅天氣同埋陽光，喺度慢慢行下真係好舒服，感覺個心靈好似喺度被淨化緊。嚟到淨土之濱，唔好淨係掛住睇個海，一定要嚟坐埋呢一隻小快艇。呢一個係今日嘅重頭戲，絕對係成個行程嘅高潮。我哋會坐呢一隻快艇去到呢一度最神秘嘅打卡熱點，叫做青之洞窟。
呢一個體驗咧係非常方便嘅，完全係唔需要提前預約，只要嚟到買飛就得啦。大人一位2000 yen，成趟嘅航程咧大概係20分鐘，每艘船咧可以乘坐1至7個人，真係非常之適合咧幾個朋友或者係一家人包一隻船出海。好啦，出發啦！唔知點解呢，我哋係最後上船嗰兩位，反為船頭呢兩個位就冇人坐喎。啲日本人呢就坐晒響船尾後邊，感覺到佢哋真係好禮讓同埋好有禮貌，一啲都唔會爭先恐後。坐喺個快艇上邊，你感受到迎面吹埋嚟嘅海風，配合埋今日嘅天氣同埋你而家眼前見到嘅靚景，令到我覺得今次成個東北之旅係最舒服嘅一刻。好啦，轉埋呢一個彎呢，你就會發現呢隻艇呢而家應該去緊嗰個被稱為叫做百戶穴嘅洞窟啦。響入洞之前呢，你會發現有一班非常之熱情嘅護航隊友喺你頭殼頂飛嚟飛去，嚇到阿 Wendy 咧哇哇叫。冇錯啦，就係呢一班百厭星，叫做黑尾鷗，係日本好普遍嘅海鷗嚟嘅。呢一大群好百厭嘅黑尾鷗呢，唔單止係全程都跟到你實一實，有一啲呢仲大搖大擺企喺個船邊嗰度，一啲都唔驚人嘅。好啦，隻小快艇開始慢慢駛入去到呢一個百戶穴嘅入口啦。同啲熱情嘅黑尾鷗講咗拜拜之後，我哋嘅快艇呢就開始慢慢咁樣深入去神秘嘅青之洞窟啦。當隻快艇慢慢咁樣駛入去洞穴嗰陣時，你淨係聽到海浪聲拍打岩石嘅回音，同埋兩邊嘅岩壁咧越嚟越接近你啊，直情差唔多揩到你個頭殼頂咁。嚟到呢一度應該係洞窟入邊嘅盡頭嚟啦。好啦，而家你開始感覺到隻小快艇向後褪啦。個船夫嘅駕駛技術真係一流啊！佢直情咧可以揸到隻艇咧去到個岩壁咁近啊！我同啲石咧差唔多真係零距離嘅接觸。臨離開之前，你會見到陽光透過海底嘅反射，就會將接近洞口呢一片嘅海水變成青綠色啦。個船夫咧其實咧係會用日文咧去講解成個行程嘅。好可惜咧，我哋聽唔明。當你嘅快艇一離開個洞口之後，原來你見到成班嘅百厭星咧，仲喺度等緊你啊！參觀完個洞窟之後，個船長咧就帶我哋嚟到第2個位啦，就係呢一度啦。隻船咧就開始慢慢咁樣駛入兩嚿大岩石嘅中間。嗰種感覺咧，真係好似入咗一個秘境咁啊！我哋坐喺隻船咁樣由下邊咁樣望上去咧，感覺都幾震撼。我哋而家見到有一隻好飢餓嘅黑尾鷗企咗喺船邊，佢一啲都唔怕醜，就企咗喺船邊呢度。為咗生存，佢哋自己已經進化到有一套好高風險嘅戰術，就係近距離心理戰。評估之後，佢覺得我哋唔係咁容易對付啊，搞到佢失晒魂，仲爭啲企唔穩跣低添。太唔大聲啊你！好嘈啊你！我冇嘢俾你食嘅，我唔會俾蝦條你食嘅。佢識聽日文嘅應該。跟住船夫咧就會帶我哋嚟到沙灘對出嘅岩石，等我哋可以近距離感受一下。最後呢一隻黑尾鷗都係搞我哋唔掂，好無奈咁樣飛走啦。今日嚟到淨土之濱，真係靚到好似去到另一個世界咁。望住今日嘅淨土之濱咁靚嘅海景，好難想像呢度曾經係經歷過311嗰場翻天覆地嘅巨變，經歷過一段時間嘅沉澱。呢度唔單止已經完全重建翻晒，仲可以回復翻昔日嘅寧靜同埋美麗。最難得嘅呢，就係當地人眼裏嗰份溫柔同埋堅定，一直都冇改變過。
去完淨土之濱之後，原本咧就想食多一餐燒生蠔，點知原來星期日好多店鋪都冇開門。點知誤打誤撞揸車經過呢一間鋪頭，門口寫住個蠔字。一入到去間鋪頭，你就見到呢一幅咁大嘅牌匾，原來呢一度係食拉麵嘅。店主咧就好認真咁樣咧列出呢一碗邪惡嘅拉麵嘅各種健康好處，寫明大蒜嘅功效啊，又話消除疲勞、增強體力啊、殺菌啊、控制膽固醇，簡直咧係為自己嘅食慾揾足藉口。後嚟我發現呢一間鋪頭原來係專食二郎拉麵嘅專門店，佢嘅特色咧就係好大份嘅，同埋配有濃郁嘅豬骨醬油湯底，用極粗嘅拉麵同埋堆到好似富士山咁樣嘅芽菜。主角咧就係個厚切嘅叉燒啦。間鋪頭嘅座位設計咧就係咁樣啦，中間咧就用咗一啲膠板去間隔，坐低咧你就會見到一部平板電腦，咁你就可以用嚟點餐啦。我咧就叫咗一碗鹽味湯底嘅中 size 拉麵，而阿 Randy 咧就叫咗一碗乾撈嘅蕎麥麵，係寫明貨女士嘅。而家得傾啦，而家等見啦。唔覺意其實想食蠔嘅，不過咧突然間揸車，因為今日禮拜日啊，好多鋪頭都休息嘅，咁啊見到有一間衝入嚟，但係都幾正喎。係啊。睇下，我呢個係乾嘅酥白嚟㗎，我都哇！呢碗仲正。有呢個仲正嘅豬肉，唔錯。係一個豬肉。好多芽菜㗎佢，正啊！可能要撈個多。一集就斷啦，個豬肉好大碗。其實誤打誤撞都唔錯啊，好多時都有意想不到嘅驚喜。食完之後行出去櫃面自己俾錢就得㗎啦，全部都係自動化嘅。今餐我哋總共食咗2350N。仲有今次旅程最開心嘅呢，就係認識咗一位日本嘅朋友。希望我下一次返嚟日本可以再同你傾多啲偈。今次23日嘅東北之旅唔經唔覺已經走到尾聲啦。諗返起呢3個禮拜嘅點點滴滴，可能玩得太投入，有啲唔捨得離開東北添。因為嗰邊嘅節奏真係慢得好舒服，無論係食住風景都好有人情味。睇住新幹線窗外邊嘅風景，開始由鄉郊慢慢轉返去城市。多謝今次日本嘅東北之旅，靜靜咁為我哋留下咗好多珍貴嘅回憶。最後呢2晚，我哋留返喺大家最熟悉嘅東京上野區。聽日都走啦，雖然好攰，但係都要作最後嘅衝刺。阿 Wilson 要挑戰我嘅能量，就係呢一度啦，合宇橋道具街。我哋由上野車站嗰度行過嚟，大概16分鐘左右。如果你係中意煮嘢食同埋烹調嘅人呢，呢條街你真係可以行足一日。喺店出邊你會見到有好多特價嘅貨品。如果你係想買日本製造嘅廚具，行呢一啲鋪頭你一定揾到。呢度唔單止店鋪好多啊，仲係包羅萬有添。無論你係開鋪頭嘅專業廚師，或者係一般嘅家庭主婦，行呢一條街呢，你就可以一網打盡。你會喺度發現咗一啲好專業級嘅不鏽鋼工具啦，同埋閃令令嘅日本手工菜刀，同埋精緻到令人選擇困難嘅陶瓷器皿，你都一定可以喺呢度揾到。最令我感興趣嘅呢，就係呢一間鋪頭啦，佢係專賣一啲食品嘅樣板。好多時你去日本餐廳門口擺放嗰啲食品樣板呢，你喺呢一度呢都一定揾到嘅。你睇下佢哋上嗰啲顏色呢，真係好似真嘅一樣。不過睇真個價錢呢，原來一啲都唔平啊！買之前最緊要係睇清楚係咪日本製造嘅。今日衝刺完畢，真係行到腳仔軟。聽日我哋要走啦，係時候要同日本講一聲拜拜。我相信我會好快又返嚟再探你嘅。